有冇試過覺得自己好蠢，伴侶好自私，又或者係話小朋友咧非常之懶惰呢？呢一啲咧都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思想陷阱、標籤化 labeling 嘅一啲例子。意思咧就係將一啲負面嘅標籤咧貼喺自己或者人哋身上，咁樣咧就會令到我哋唔開心啦，覺得好無助啦，忽略咗改變嘅可能性。而如果咧你真係講出嚟嘅時候咧，甚至會引起衝突。咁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思想陷阱呢？首先咧，當我哋下次要去形容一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專注喺咧人嘅行為嗰度。例如咧，我唔係話自己蠢，我係話咧，我仲未學識咧電腦嘅所有功能。咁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令到自己咧覺得有啲希望或者可以改變啦。咁當伴侶佢唔洗碗嘅時候，你可以話佢而家係未洗碗喎。咁而且咧，佢唔一定係因為自私，有可能咧係佢太攰，諗住晏啲先洗。咁樣嘅時候咧，自己會輕鬆啲，而咧亦都唔會咁容易轉牛角尖嘅。